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顏千文，冇錯，我就係之前《反黑英雄》裡面嘅西敏子吸毒嗰個媽媽呢。而家呢就有個新聞女王2，就係另類嘅媽媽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呢？如果未睇嘅，翻睇下。啲人睇我呢好似好醒咁樣嘅，其實我係一個我唔會 plan 任何嘢嘅人，亦都唔識 plan，即係我唔會諗，喂，你將來點啊？下一步要點啊？我冇㗎，我冇呢啲嘢嘅。咁變咗，我又冇諗，我做咗演員之後，你係咪要放棄唱歌？定抑或你會唔會繼續去追尋唱歌？冇諗咯，我淨係知道我嗰5年喺訓練班未畢業出嚟，一路做到我95年離開，基本上冇時間俾我諗咁多嘢，因為嗰陣時係最百花齊放嘅 TVB 嗰陣，一廠係 Variety， 2至5廠係 Drama。7廠好似係 sitcom 定係乜嘢，跟住8廠咧就係錄影帶。我嗰陣時可以92、93，應該92、93、94，我連續3年我都爆 show。我係由1廠笑聲救地球一路 high 到2至5廠，到8廠錄影帶都有我嘅。即係嗰5年裡面，我係一日跑幾組嘅啫，所以你根本冇其他再諗，我好似翻工咁樣咯，亦都唔會。唔識嗰陣時真係唔會識，個角色嚟到根本你都咁樣用你嘅方式去演，唔會好似而家有咁多歷練，你會知道點樣去消化而去演咯。咁所以冇諗話係咪要演戲就放棄唱歌咯？呢個決定唔係我選擇嘅，係嗰陣時我到95年約滿 TVB 冇同我再續約，係自然流失嗰隻嚟嘅，係啦。咁冇辦法啦。咁你諗下95年嗰陣時我都係25歲，25歲你話好衝，即係好叻嘅頭腦唔係咯。即係我都頭先講咗，我唔係一個有計劃諗好多嘢嘅人嚟嘅。咁嗰陣時到 TVB 唔同我續約嘅時候，咁有冇唔開心？梗係有唔開心啦，即係一定有咯。做咩唔要我啊？我咁勤力，我拍咁多嘢，我做到肝炎入醫院，瞓咗1個月醫院。即係我真係有問過我衰咩啊？究竟即係我究竟衰咩？唔知，亦都以前4樓5樓，我係好驚上去嘅。我除咗上去攞劇本之外，我係唔會走上去打交道啊、打招呼，我真係唔會，我淨係做嘅啫。咁我亦都唔會夠膽上去問做咩唔同我簽約啦咁我就咁咪離開咗咯。咁離開咗嗰陣時都幾懊惱㗎。咁我記得嗰陣時，因為我係要靠做嘢有份收入去維持我自己嘅生活㗎嘛，咁我就記得嗰陣時我就即刻就做咗保險，係啦，去咗保險公司做咗半年到啦。咁跟住做完半年之後呢，我仲做咗年幾2年寫字樓，又做咗 salon 嘅 reception， 又做咗年幾2年。總之參差唔係寫字樓係後尾嘅，應該係話我做完保險之後我就去咗 salon 做，係啦。做下，跟住咧就嗰陣時就好興過馬來西亞嘅，過馬來西亞拍電視劇嘅。但係我過去嗰陣時已經係水尾啦，咁我就過咗馬拉拍咗1個電視劇，咁我就又翻嚟香港啦。點解會咁快又翻嚟咧？因為好多喺馬拉都做即係10幾年咁樣噶嘛。因為嗰陣時係水尾啊，嗰個馬子咧已經係嗰啲唔知叫跌定升啦，我又係唔識嘅。咁總之就又係嗰邊又息微啦，又開始電視劇唔得啦，咁我咪翻嚟香港咯，拍完一個劇。咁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就去咗邊度做咧？好似就係寫字樓啦。跟住就做咗冇耐，就亞視啦。咁亞視點解我會踩咗隻腳入去咧？就係我好朋友啦，陳梅興啦，當時佢就入咗亞視，就掹埋我，喂，你去唔去啊？咁樣，咁我咪又試下咯。咁就係咁樣就入咗亞視啦。咁嗰陣時，嗱 TVB 唔同我續約啦，咁我好彷徨啦，出嚟我揾嘢做啦，到過咗馬拉啦，翻嚟啦，跟住又懵下咁入咗 ATV 啦。咁 ATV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10個月嘅咋，點解咁短咧？佢同我簽唔知2年定3年，但係點解我10個月就離開咧？就係因為嗰陣時係好興影性感相嘅，咁我就又係影咗一集比較尺度大啲嘅性感相啦，啲雜誌啊啲咁樣。咁就亞視就無啦啦就炒我魷魚，就請我食魷魚，又係咁樣炒咗我出嚟，咁好彷徨啦，係嘛？又係無端端
喂 ABCD 都喺度影緊，點解要啄我啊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因為 small potato，咁啊殺一儆百啦揾你，即係等你其他嗰啲蛋啊嗰啲，你唔好再撳乜嘢啦。咁啊總之就咁樣啄咗我出嚟啦。啄咗我出嚟之後咧，哇！嗰年真係棘手。我爹哋 cancer 啱啱就食道癌，咁啊跟住咁我細佬妹當年係一個2歲一個3歲嘅啫。咁你影好多性感相，因為 ATV 炒咗我之後咧，個名突然間好大啊！間報章間雜誌都好似唔知戥你唔憤氣啊，定係見你肯影咧，就係咁揾我去做訪問啊，揾我去做影好多呢啲。咁變咗就日日你喺報紙檔都見到顏千文嘅時候咧，就俾阿晶哥黃晶就見到，咁就執咗我翻去。就同我傾咗幾部比較大膽嘅電影，我都係冇諗嘅咋，即係你行到嗰個位，你咁彷徨，你屋企爸爸咁樣，咁我都講啦，我係需要有收入去維持我嘅生計。其實我拍呢啲尺度大嘅戲，絕對唔係因為爹哋，即係呢個我其實之前我都有講過嘅，唔係因為爸爸。係因為我需要有生活費去支撐我嘅生活，我唔支撐到我自己，我點照顧爸爸？我點照顧細佬妹咁細個？點樣去搞呢？即係我係真係冇諗咁多嘅，亦都冇任何一個經理人喺我身邊教我要點做啊、點 plan 啊。可能拍完幾套之後你要點啊？冇，我由出道到而家都係自己一個。做自己嘅軍師咯，所謂嘅軍師咯，所以嗰陣時接拍都係真係順住走嘅就行到嗰度咁樣。咁當其時你又唔會諗你第時怕唔怕嫁唔出啊，或者怕唔怕乜嘢？冇啊，我真係好簡單冇啊。我成日好記得陳梅卿同我講呢句，你自己諗清楚喎。我話吓，我仲可以諗咩啊？拍啦，唔諗啦，我要錢多啲咯，我要係咯，我要收入咯，咁樣咯。咁同埋都唔係個個都拍得噶嘛，即係都唔係個個都拍得到噶嘛。咁同埋嗰個年代又有好多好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應該係話我又會覺得睇到好多例子都唔係一件乜嘢咁大件事啫。你明唔明啊？咁變咗我咪是但啦，就係咁就高話吃。一舞傾城啦，反黑英雄啦，新聞女王啦，甚至乎其實正義女神嚟緊出年會播咧，係其實拍先個新聞女王先嘅。其實呢4個角色4個都係做阿媽，但係4個都係唔同性格嘅阿媽咯。咁各有特色咯，我覺得各有特色咯。咁但係比較特別嘅會係新聞女王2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阿媽同個女其實冇同場戲過㗎，有一場係回憶嚟嘅啫，佢細個。咁呢個我就覺得比較特別少少咯。但係4個媽媽即係一舞傾城嘅媽媽散啦嚇，咁暗揀交代我已經有小朋友長大咗。咁我覺得呢4個媽媽都係好唔同嘅媽媽咯。即係你話特別中意邊一個？暫時因為正義女神未出街，其實暫時嚟講，我會特別喜歡反黑英雄西敏寺嗰個咯。咁但係我都幾期待正義女神嗰個嘅，因為嗰個有另一種阿媽嚟嘅。冇抗拒，絕對冇抗拒，亦都唔驚被定型。即係如果你一諗起啲特色啲嘅阿媽，都會諗起我嘅，我非常之 welcome 添。係啊，我唔抗拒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喺我呢排成日演咁多媽媽角色嘅時候咧，就咁啱早幾個月咧，我又客串咗另一個戲係出面嘅。我做一個專業人士，做一個法醫，咁我又好開心咯。即係原來冇被定型咯，即係都仲有人揾我做一個專業嘅嘢咯。所以就算你話定型我都唔擔心咯。咁起碼人哋一諗起阿媽啊，啲癲阿媽啊，所以阿媽啊嗰啲，你會諗起我覺得開心都嚟唔切啦。開心嘅，真係嘅，即係我都入咗行，數下手指都30幾年。咁
即係有陣時唔一定話要個戲好重或者係好 main class。我呢幾套都係屬於客串嘅形式，可能得幾集戲，甚至乎幾場戲，而喺咁少嘅出鏡率裏面受到有人睇到，有人讚，我係好開心，係真係好開心。即係嗰種開心，嗰種鼓舞係令到我覺得，我冇堅持錯嘅，即係咯。